我叫做阿雲，天上白雲嘅雲。係阿雲請分享。我想問一問咧，因為我本身係有童年創傷嘅，咁係被遺棄，亦都見過咧真係有發過噩夢嘅，都驚嘅。咁最近咧有一單日我都覺得想搞清楚咧，就係有機構咧應承我上完堂咧幫即係教下我點樣用手機。咁我當時咧就係步行緊嘅，做緊一行禪師嗰啲行禪。咁突然之間呢個心咧又真係卜卜跳。我想問下，係咪即係好似頭先有位教授話咧，即係trigger到我裏邊內在嗰啲被遺棄感覺，咁就會係即係令到我覺得唔安全啦。都好似人㗎，因為點解我要揾外援咧？就係原先嗰個機構話應承，即係教下我點樣用，因為我要交功課。咁但係等又等到成個月，就嚟交功課，我前3日都冇下文。咁所以我揾外援，我想即係試下。好多謝阿雲嘅問題，咁就請問我哋嘅嘉賓有邊一位係想去回答嘅咧？咁就睇下先，正話問咗咧，就可能係Anthony 啱佢咧就行開出，不如我哋請係Maggie 你回答。你係講緊你係咪被觸動到嘛？嗱，我真係咁講啦，唔出奇嘅，因為你嗰個一路由細嘅遭遇係好大。你係用緊好多嘅努力，好多嘅方法去俾自己穩定，所以你行禪啊，或者做一啲嘅靜坐啊，或者做一啲嘅祈禱啊，冚唪唥都係做緊呢個方法。但係如果我哋睇創傷嘅治療裏面咧，呢個係第一個最首要、最基本嘅。因為如果呢個創傷好大，即係話你裏面有一個已經積累已久嘅一個，即係我哋叫好似一個毒瘡，你可以咁解。咁嘅時候咧，你外邊平穩嘅時候咧，佢發作嘅機會係減低，但係有時啲風吹草動就會觸發緊裡面嗰個一啲嘅所謂滲漏出嚟啦。咁呢個就係講緊Anthony 講嘅 IFSC 裡面嘅，即係個 protector 做得好辛苦㗎已經，但係奈何裡面被 exile 被驅逐嗰啲咧係太慘痛啦。有時候佢會滲漏出嚟，咁所以我會覺得係需要揾人去慢慢去處理，究竟點樣去做翻嗰個即係好啲嘅處理工作，梗係交翻俾 Anthony 啦去翻。好，就正話阿雲啦，我哋有一位朋友去分享，就係過去裏邊經歷過童年創傷，然後就喺呢一個嘅係曾經有個經驗，想係俾人係應承過會幫佢有幫助佢，咁就但係咧喺嗰次嘅經歷裏邊咧，感覺到好似被遺棄、被唔尊重，咁然後咧就內心觸動到好受傷咁樣。咁正話咧就阿 Maggie 就有啲嘢分享，我哋覺得咧呢個問題都Anthony 喺方面都可能會回應，雖然你就開咗，但係我覺得咧你都可以精準回答嘅，咁啊交俾你。所以咧喺我哋學心理輔導治療咧，其實講即係嗰個倫理 ethics 咧，有一個基本好重要嘅就係 do no harm 啊嘛，即係我哋要知道自己做緊嘅嘢係自己識幾多，即係唔好亂嚟啦。咁所以係啊，因為如果一個嘅即係 client 佢尋求幫助或者係專業嘅或者係即係非專業都好啦，其實係將佢自己擺一個即係敞開，係其實更加係即係 vulnerable，即係好似係即係係啦，容易受傷害。即係佢好即係一個好信任、安全嘅環境關係入邊咧，係先至可以咧係受到保護同埋得到幫助。咁所以我諗其實所以我哋學輔導好多時候咧，我哋最先第一步好重要嘅就係學聆聽，係咪啊？即係我哋學聆聽、學接納、學理解，冇咁輕率去俾意見嚇。但係我記得即係我哋學 counselling 係咪啊？即係冇咁容易俾 advice 人哋啊。咁我諗係即係嗰個互動，即係嗰個輔導者與被輔導之間嗰個嘅，即係嗰個嘅關係，嗰個質素好緊要。即係有冇一份嘅
同理心、憐憫，即係仁慈。咁當然咧就受傷害者咧，其實都係可以學習係即係對自己憐憫嘅。即係我哋近年好重視呢個 self 嘅compassion，即係點樣去對待自己內心嗰個嘅即係 exile 啊，即係我哋需要個 self 咧有好多嘅自我嘅安慰憐憫。另外我自己覺得就係自我接納其實係好重要嘅喺心理健康入邊，但係呢樣嘢咧就係往往係一啲即係童年嘅創傷經歷嘅人咧係好難有嗰份嘅自我接納，就係即係好似 IFS 講，其實你內裏有咩嘅部分都好，幾恐怖困擾，幾你唔想唔中意都好咧，其實我哋都係要去學去自我接納。咁就係啦。好多謝 Anthony 同埋 Maggie 嘅回應，咁就希望答到阿雲嘅問題。咁樣想問下，唔知在座有冇其他問題？如果有嘅，你可以舉手即刻嘅回應，難得呢個好機會。好，後邊有一位朋友。我叫黃大體。其實我有個女咧，頭先嗰幾位導師所講嘅嘢都全中。琴日先至啱啱講開社最近嘅大事，一啲睇法，我淨係聽啫，淨係都俾佢鬧到暈咗啦。即係有時我哋覺得身為媽媽仲反而即係好艱難啊！即係你聆聽佢咧，佢又話你冇反應。你勸佢或者叫佢解釋俾佢，佢又話你唔係我。咁鼓勵佢仲慘。你哋開心快樂，你幫我睇到我感受啦。即係家庭有幾兄弟姊妹，佢覺得自己好冇用啦，即係個個都，即係我好似係偏幫其他啦。咁但係，即係我身為佢阿媽咧，我都要自己治療自己。即係頭先呢位博士講得好啱，我哋真係要包容接納。我個女50歲，我接納咗佢36年。佢俾感情嘅創傷，細個一啲又話佢唔靚嘅創傷，係呢兩樣。所以而家佢結到婚啦，但係我係佢一個，我自己喺信仰裏覺得我就係佢嘅出口。佢逢係呢啲人咧，佢喺人面前好正常嘅。同社工講冇阿媽，同社工講冇家人，但係佢每一次有咩事，都係呢個傻婆去嘅。所以有時我其實自己身體今日都唔好舒服，但係因為我就好想報呢個課程，我2堂都聽嘅。所以今日咧都，我而家唔係治療我個女，我覺得係嚟治療咗我自己。所以即係我成日質疑自己，我究竟有冇做錯咧？即係甚至喺我屋企人或者教友方面都會話我：你太容縱佢啦，你太乜佢啦，你太對。咁信仰裏邊仇人都要愛啊嘛，係咪？何況自己兒女？同埋我哋個信仰係要多謝人。黃女士你個分享，咁樣我諗咧就嗱，我就想即係我想知道我所做嘅，我係咪有冇咩做得唔啱啫？我想了解嗱，聽到咧就答我媽媽黃女士提到個女都36年養咗，都係唔容易，都好難受。咁呢一個好似父親子關係嗰個安全感、家庭同埋好似嗰個兩代之間嘅關係，我請阿 Patrick 同埋Wallace 你可以分享啊，或者請Patrick 分享先，然後讓Wallace 可以再跟進咧。首先黃女士，我多謝你嘅分享，聽到佢唔容易啊，
聽到佢好重。多謝你對女女嘅不離不棄。其實呢段時間好長，你都承受咗好多。可能喺呢個時候，其實淨係你先知道。所以我聽到好多，我做得啱，做得錯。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要守護我哋屋企人嘅時候，屋企人有好多情緒，好多按鈕俾我哋撳住咗。好多按鈕被撳住咗，而又俾反應我哋嘅時候，其實有苦係我哋自己先知。而你正正就係受咗呢一個嘅當中。我聽得到咧，你嘅分享裏邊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佢係有事嘅時候咧，就翻嚟揾你，即係代表其實講緊媽咪你俾佢嘅安全感係喺度嘅。佢最安全，佢最可以揾到分享嘅就係你。不過咧，可能佢分享嘅方式咧係你唔舒服嘅，所以佢翻嚟係啊，佢要翻嚟，我要揾一個地方去尋求情緒舒緩，我要揾個地方可以被安慰。但可惜個方法係一個令到你唔舒服嘅，而多謝你可以仍然陪住佢，多謝你願意承受呢一紮嘅情緒。其實你幫緊佢疏通呢個，你同佢嘅相處其實係幫緊佢有一個出口俾佢啲情緒。但係呢個時候，我覺得係屈就咗你，亦都辛苦咗你。所以喺我作為一個心理家，我欣賞你做嘅行為。當然亦都係希望佢可以用學習有其他嘅方式，將佢裏邊嘅一啲嘅創傷去扭轉，將佢裏邊嗰啲嘅感受傷害咧，可以有改變嘅時候咧，可能咧喺呢一個時候，成個相處對話咧，可能都會有改善，係咪？所以我睇下我個情未想夾。好，係啦，多謝呢位媽媽咁真摯嘅講出你嘅心裏邊感受嚇，咁啊同時間見到你當中係對你嘅愛咧係不離不棄嘅，呢個係好感動同埋動人嘅。咁可能頭先言語之間聽到你可能對自己有啲懷疑啦嚇，即係可能係教友嘅一啲説話會令到你對自己所做嘅有啲懷疑。咁但係反而我會覺得你所做緊嘅嘢咧係一個最為你個女女最恰當做正確嘅事嘅嚇，因為只有你同你個女女之間嘅關係令到你應該係要咁樣做嚇，因為你係知道係佢一生所愛，你一生所愛嘅女女嚇。咁就回應翻頭先我講嘅主題啦，即係你都係做緊一個好好嘅做法咧，就係為你嘅女女、為你嘅家庭咧做咗一個即係一個叫做頭先我講嘅正向嘅一個經歷啦嚇，即係細蚊仔嘅經歷。咁我當佢雖然佢係成人啦，但係你都係永遠都係你個女女嚇。咁同時間即係你係營造緊一個信任嘅環境俾你個女女分享啦。亦都同樣咧，你能夠可以即係女女揾到一個可靠嘅一個嘅親人咧去講咧，係一個得來不易嘅，係一個好寶貴嘅一件事嚟嘅。咁反而咧，我會覺得你係啊，可能有陣時候過程當中咧，某一程度上都會令到你而家有啲心情上邊咧都有啲鬱結。可能你都需要學識對自己咧就包容啦。用頭先 Anthony 嗰句説話，即係對自己都能夠有個憐憫啦嚇。係啊，即係對自己都講啦，係啊，我已經做咗噶啦嚇。咁如果你喺度信仰嗰陣時候咧，就多謝天父俾你個勇氣嚟到去為呢個家庭、為你個女女嘅關係咧，建立一個穩定嘅關係咯嚇。咁對自己包容啲嚇。咁或許身邊有啲聲音令到你覺得自己好似仲未做得夠嘅嚇。咁所以可能你都要學識點樣去保護自己嚇，即係只有上帝同你關係，上帝話俾你聽，其實係啊，你作為一個咁好嘅媽媽，你做得好好，即係你對自己都要欣賞自己一樣嘢。咁呢個係保護自己嘅嚇。咁因為好多時候照顧人哋都會反被點啊？被刺傷或者被創傷嘅嚇。咁呢個我會覺得鼓勵媽媽你可以做多啲點部分嚇。多謝自己翻自己呢樣嘢。我哋鼓勵你。我想補充兩句啫。其實就我諗即係我哋做父母咧，係一定有做錯嘅地方啊。即係可能譬如人哋話啊，你會唔會太細嘅時候太縱容你個女啊？我哋唔知可能，但係我諗其實即係我哋要接受自己嘅限制嘅缺點，原諒自己有做得足夠嘅，因為我哋地上冇完整嘅父母，冇完全嘅父母，咁所以我覺得即係
你懷疑係咪自己做錯啲乜嘢啊？咁可能係嘅，有乜唔出奇咧？我哋冇人係完人啊嘛，係冇完全噶嘛，所以我哋都係要學去接受。可能有啲嘢我未必係做得最好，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啦，就係現實啦。咁亦都相信你女女咧係有佢自己嗰個自己去幫自己嘅能力嘅，即係你要對佢有信心嚇。好多謝 Patrick、Wallace 同埋 Anthony 嘅回應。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最後有一條問題好。想請問洪醫生嘅，咁由於我侄女本身有個嚴重嘅精神分裂啦，有精神病嘅，咁但係經過好多年嘅治療啦，我嘅陪伴10幾年，陪住佢睇醫生嘅時候咧，同佢一齊成長。咁近年嚟咧，醫生都覺得佢穩定咗好多啦，可以自我照顧，做得一番嘢啦，有正常嘅生活。但係當我同佢一齊同行嘅時候，我睇到好多我屋企嘅，即係我哥哥對佢嘅創傷係最嚴重嘅，個暴力啦，家庭嗰種不公啦，令到我侄女即係完全成個人咧係冧晒。但係喺呢幾年裏邊嘅成長咧，慢慢去好翻。咁我就問咗精神科醫生，我話其實會唔會即係做一個家庭重整啊，或者係家庭治療嘅嗰類嘅工作，會唔會對我侄女有好處咧？咁精神科醫生就建議話最好唔好掂，因為打開呢道門咧，你未必收拾到。咁我作為一個陪伴者，同我侄女同行咗10幾年咧，我就有啲我唔知道我仲可以幫佢做啲乜咧。嗱，家庭治療醫生就唔贊成去做啦。咁嗰個輔導，咁其實仲可以做啲乜嘢嘢，或者係我哋作為一個同行者，仲可以做啲乜咧？咁呢個幾多歲啊？侄女幾多歲？40歲。結咗婚未啊？未。佢對男性完全失去信任嘅。唔係佢去到呢個年紀，我諗最重要係佢而家嘅生活咯。因為童年嘅創傷喺對於佢嚟講係過去嚟嘅啦，已經即係所以其實要處理嘅係佢而家。就算佢話爸點對佢，屋企點對佢，嗰啲係已經係過去嘅。要處理係喺佢裏邊嗰度去處理，多過係翻去屋企嗰度，即係再搞翻嗰啲屋企嘅關係嚇。因為有啲關係本身係好難搞嘅，即係同埋佢需要嘅反而可能係佢40歲，佢點樣建立一個健康嘅人際關係，即係唔係一定結婚嘅，但係佢一個支持嘅系統，幫佢嘅情緒穩定，佢要了解自己邊啲地方 OK， 邊啲地方唔 OK。精神分裂好多都係長期需要食藥，咁嗰啲佢需要知咯嚇。咁即係佢食藥有抗拒，咁要了解佢點解對食藥有抗拒啦嚇。即係但係就佢同佢屋企人究竟需要處理幾多，唔需要處理幾多，呢個就好難講嚇，即係要好詳細知。有時有啲距離反而係好事。咁同埋即係反而變咗係現在嗰個生活啊，現在個支援系統啊，佢嗰個情緒或者佢啲症狀對佢日常生活有咩影響啊？嗰啲即係首要處理咯。如果你同行就主要幫佢呢啲咯。想跟進少少咧，即係比如話，其實同屋企人咁多問題，係咪唔同屋企人住更加好咧？即係因為佢能夠自理啦嘛。佢同屋企人住緊啊？同媽媽住緊。係都係其中一個傷害者啦嚇，唔同形式嘅傷害者咧咁講。咁即係我作為一個同行者咧，雖然我唔同佢住，但係佢有乜嘢都會揾我問嘅，會同我傾嘅。咁我覺得即係我仲可以做啲乜嘢嘢去幫助佢咧？係咪即係？但係佢傷害又未去到暴力啊？未去到都有㗎，有暴力，有精神傷害，亦都有暴力傷害。係好嚴重嘅，咁但係即係呢10幾年嘅治療係好成功嘅，即係除咗醫生幫到佢之外，神幫咗佢好多。咁所以我覺得我作為姑姐，我好想繼續幫佢再突破多啲，點樣喺佢嘅成長裏邊將呢啲過去嘅黑暗嘅嘢點去即係擺翻低咧，佢自己再面對翻自己生命咧，更加成一個重新翻嘅健康嘅生活咧。咁即係我覺得。我仲有啲咩可以做咧？因為如果牽涉到暴力嘅話咧，就第一就而家仲有冇暴力啦，即係佢個安全，佢而家喺呢個階段係咪安全嘅啦？咁但係當然另外就係暴力以外都牽涉一啲相處嘅啦。有冇一啲相處係令到佢，即係可能佢阿媽停咗暴力啦，
但係有啲相處令到佢有一種威嚇性咧，即係唔知有時母女嘅相處好複雜嘅都係所以嗰個如果整體上嚟講，佢同阿媽嘅相處都叫做 OK， 咁佢當然有得選擇，可以揀出去住，同朋友住，去青年宿舍或者去邊度住，去親人嗰度住，即有得揀可以諗下嘅。但係冇得揀嘅話，就都係講翻佢而家同阿媽嗰個相處點樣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咯。即係如果冇啲大嘅嘢，冇啲暴力，冇啲乜嘢，咁當然日常生活講嘢啊、態度啊，咁嗰啲得好多衝突噶嘛嚇。咁嗰啲其實有時我諗你可以考慮下去家庭治療學院諗啦嚇。就嗰啲係都可以講相處嘅。不過同精神分裂嗰啲點講咧？我唔知其實。如果要處理同精神分裂，最首要就要減少翻發啦。咁第一係食藥啦，第二同家人相處嗰度咧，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叫做 expressed emotion 你上網 Google 下，中文都應該有翻譯嘅嚇。expressed emotion 嗰個係證明係有影響翻發嘅咁嗰個係講到同屋企人嘅相處，講緊一啲可能係啲批評，可能係一啲過分保護諸如此類啦咁嗰啲啦。因為一日如果佢冇離開嗰個環境，佢仍然要同屋企人相處，佢都要摸到一個方式係同屋企人相處係可接受，同埋佢個翻法唔會翻發啦。因為翻法亂晒龍嘅啦，基本上佢又還過又還停，即係好亂晒龍嘅啦咁所以保持嘅情緒穩定，同屋企人相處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如果有選擇係可以出去住下，可以諗下咁，我諗幾方面咯。好，咁喺度咧就都喺度多謝阿孔醫生回答之餘咧，喺度都會講翻我哋上晝嘅研討會就去到呢一度，喺度亦都再一次感謝每一位嘅講者嘉賓啦。咁我哋都好多謝佢哋好精彩嘅演繹。